喂，又翻到嚟 work with me 打直版啊，打直呢個係打直啊，唔係打橫，係啦，唔係打橫，打直啊！你睇過頭兩集，因為今集係第3集，你睇過頭兩集，你睇晒啦，睇完啦，你覺得好悶啊？打直好悶，唔緊要，打橫。講笑，打斜好唔好？打斜啊，打斜悶唔悶？唔悶係咪？咁樣打斜，咁我唔打斜啊，咁樣啦。好，咁我哋睇下先，我哋嚟上字幕，唔係我哋啊，係我上字幕。你睇我上字幕，因為我啱啱拍完一條片，咁我就要上字幕啦。你見到我嗱，拍完一條片，我上字幕，咁就唉，算啦，唔打斜啦，再斜啲，哇！跌啦，唉，打返直啊！我驚你驚咋？你打斜啊？你唔驚啊？你啊嗱，驚唔驚？驚唔驚？嗱，跌啦！啊，好彩我接住你咋，好彩有我啊！講多謝啦，好彩我接住你，好，睇下先。好，繼續上字幕啦。咁咧，我平時上字幕咧，即係我用手機上字幕咧，咁我就咁上嘅，即係我唔會拍片嘅。咁但係我今日咧就諗到啊，不如拍片啦嚇，因為上字幕咧真係好無聊㗎，我好無聊啊！如果你有上過字幕咧，你就知有幾無聊㗎啦。如果你冇上過咧，咁我都希望你之後可以試下。我覺得每個人點都要試一次上字幕，係啦，可以上字幕啊，即係寫字幕啊，拍片跟住上啲字幕啊，你睇到下邊啊啲字幕，係啦，咁咧。我覺得每個人都要㗎，要上字幕，咁你就會明白。你睇戲嗰陣，或者你睇劇嗰陣，你就會多謝嗰啲上字幕嘅人。咁當然啦，依家好多字幕都係 AI 啦，咁但係咁你 AI 都會錯㗎嘛，咁你都係要人去點講？去咩㗎嘛？去睇㗎嘛？即係譬如我依家都係用 AI gen 咗啲字幕，咁但係我都要改㗎嘛，我都要睇㗎嘛，因為 AI 唔係大晒㗎嘛，佢唔係啱晒㗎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都係好花時間嘅嘢啦。咁同埋我上字幕，咁我可以加啲 emoji 啊，幫你哋睇下點講，即係理解啊，理解多啲，理解即係幫你哋明多啲啊，理解。唔得，係咁講嘢，好頸渴，唉，斟個水先。翻嚟水樽。斟水，係咁講嘢，搞到好頸渴，好頸渴。好，繼續上字幕。
好熱啊！今日你嗰邊熱唔熱啊？我呢邊係依家係5月，唔係6月，柏林嘅6月啊，德國柏林嘅6月，好熱。夜晚依家幾多度？依家冇電添，應該28度啦，28度，唔肯定，但係係啦，我估啊28度。總之好熱啦，係啊，你信我啦，你可以 check 下嘅，係你唔信我，你就 check 下柏林幾多度啊，你自己 check 下。不過你睇到呢段片嗰陣，可能都唔知仲係唔係6月啊？可能已經唔係6月啦，同埋可能已經冇咗6月啦。可能你睇到呢段片嗰陣，已經係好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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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之後，可能係2000年之後，可能係3000年之後。咁你可能3000年之後冇咗6月啊？冇啊，冇6月。可能到時有馬騮月啊、狗月啊、貓月啊，唔知啊。可能有狗月啦，啲狗嗰啲，因為啲人啊依家好鍾意啲狗啊嘛。咁啲狗佢哋可能越嚟越勁啊，佢哋可以控制啲人，控制即係可以控制，即係想點就點樣嚇，控制啲狗啊，會控制啲人啊，咁所以就會有狗月，但係依家都有狗月啊。OK，唔好笑，唔好笑，唔好笑咪唔好笑咯嚇，個笑話唔好笑，咁你咪唔好笑咯嚇，唔好笑咪唔好笑咯。好，繼續。OK，我唔講嘢啦。我唔講嘢啦。OK，你覺得我唔好笑啊嘛？好啦好啦，唉，真係依家講嘢都俾人話，唉，講嘢都有人唔鍾意。唉，你覺唔覺得咧？啲人咧，即係啲人係好煩，即係有啲人咧，佢會係咁喺度講啲好，即係怨氣啊，好多怨氣啊，好多怨氣，即係哎呀，今日天氣唔好啊，佢啊咁樣對我啊，佢唔好啊，佢啊點點點啊，哎呀我，唉最衰都係佢啦，唉因為佢啊，所以我點點點啊。哎呀！呢碟嘢好難食啊！哇！呢段片哇好難睇啊，係啦，好多怨氣啊，好多係啦，即係總之怨咧，好乜都唔好，佢覺得哇好多嘢都唔好，係咁怨，係咁怨，係咁怨。有怨氣嘅人咧，係真係好難搞，唔知大家會點搞咧？大家會唔會繼續聽，即係聽啲有怨氣嘅人講嘢，定係你哋會唔同佢哋講嘢？我就會，我通常係唔會同佢哋講嘢，或者我會我要啲時間啦，同佢哋講嘢。我唔可以就咁，我唔可以成日聽。啊，唔可以成日聽，因為I mean，即係聽得多會覺得，喂，即係明明有咁多嘢咁好嘅嘢嚇，即係點解要係咁講啲唔好嘅嘢？唔係，應該係話
都可以講啲唔好嘅嘢嘅，即係因為咁係真係有啲唔好嘅嘢啊嘛，係咪先？即係我哋係咯，即係有好多唔好嘅嘢，我明咁，但係唔使成日講噶嘛，唔使係咁講啊嘛，係咯。不過算啦，可能我依家都係怨緊呢啲人，即係我怨緊佢哋，怨佢哋。好，睇下先。我依家咧就覆緊啲 comment。有啲人留言啊，comment 即係留言係啊，留言。好，咁我就好啦，係時候有拍片啦。好，下集見，拜拜。